咁不論你想減肥或者練肌肉都好咧，踎腿即係 squat 咧，係一個一定要做嘅動作嚟嘅。咁但係好多人做 squat 咧嘅方法都唔係咁好嘅。咁今日我會講下做 squat 嗰陣時常犯嘅錯誤同埋解決方法嘅。咁第一個常犯嘅錯誤咧，就係將膝頭哥過分向前推，又或者將重心咧集晒喺腳板嘅前端嘅。咁樣樣會令到你嘅膝頭哥比平時受多好多力，咁就會導致到膝頭哥痛啦。咁其實做 squat 呢個動作咧，係應該將個 pat pat 向後掉嘅嚇，並唔係直落或者向前嘅，應該向後掉。咁樣樣咧，膝頭哥就唔會咁易痛噶啦。不過如果你掌握唔到呢個動作嘅話咧，其實都有一個辦法嘅。咁大家可以喺個 gym 度咧揾兩塊呢啲鐵餅，咁大細都冇乜所謂嘅。咁攞嚟做咩咧？咁可以將佢擺喺地下度，跟住咧用腳板嘅前端踩住佢，將個體重咧集翻喺個腳踭度。咁樣去做 squat 嘅話咧，就唔會咁易有膝頭哥痛嘅問題噶啦。咁如果你用呢個方法去做咧，咁你係錯唔到好低噶，但係冇問題嘅。當你習慣咗將自己嘅體重集喺腳踭度，咁先唔用塊餅做翻正常嘅 squat，咁樣樣咧就會好啲，唔會咁易整親膝頭哥啦。咁第二個常見嘅問題咧，就係當我哋踎落去嗰時，兩個大髀咧就不由自主咁夾埋一齊，同埋個腳板咧會向內反嘅。咁其實個問題咧就並唔係出喺大髀度，並唔係話你個大髀內側肌肉太緊，而係咧你嘅小腿肌肉太緊，導致到你嘅腳踭唔可以屈埋。所以當我哋踎落去嗰時咧，就要向內翻先可以借位落到啦。嗱，你未必聽得明我呢一個原因或者解釋嘅，唔緊要，只要你照住我呢一個解決方法去做就得噶啦。嗱，個解決方法咧好簡單嘅啫。就係喺做踎腿之前咧，拉鬆翻你小腿嘅肌肉，將左腳擺喺後邊，個力咧集晒喺左腳嘅腳踭度。咁我而家咧就係拉緊左邊嘅小腿啦。咁 hold 住大概20秒度啦，就可以曲少少腳咁做。咁樣樣咧係伸展緊小腿唔同部分嘅肌肉嘅，所以直腳曲腳都要做。做完左腳就做右腳。咁第三個常見嘅問題咧，就係佢哋條腰唔識去用力，又或者太懶惰而選擇唔去用力，所以當你一踎低嗰時咧，個身就向前彎，好似我而家咁樣樣啦。嗱，一踎低咧，你見到背脊係好攣嘅。咁點樣樣先可以令到佢哋條腰發力，挺起個身嚟做 squat 咧？就係喺埲牆前面做 squat。咁咧，首先就係個腳尖離開埲牆大概3-4寸度啦，跟住就慢慢踎落去做 squat。但係塊面咧係唔可以掂到埲牆嘅喎，咁樣樣咧就會逼到佢哋條腰發力，就唔會成日都向前墜啦。咁第四個常見嘅問題就係咧，當我哋做 squat 就嚟坐到最低嘅時候，個腳踭咧就會不由自主咁抽起咗。咁其實個問題咧就係出喺我哋嘅背部肌肉太緊所致嘅。咁乜嘢係背部肌肉咧？就係包括我哋嘅上身嘅背肌啦、腰嘅肌肉啦、pat pat 嘅肌肉啦、hamstring 即係大髀後邊肌肉同埋小腿肌肉嘅，就係成肋嘅肌肉太緊，導致到一坐落去咧就會抽高咗個腳踭啦。咁解決方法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做呢一個downward dog 嘅動作，拉翻鬆你背部嘅肌肉。咁可以做 squat 之前又做下啦。咁平時我哋譬如喺屋企臨瞓咧都可以做嘅，其實每日都做得嘅。咁每次可以 hold 住大概30秒至1分鐘，咁每日可以做3至4 round 都得嘅。冇錯啦，咁就係呢4個常犯嘅錯誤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自己會唔會犯上以上嘅錯誤，同埋試下我講嘅解決方法，睇下搞唔搞得掂嘅。咁如果有問題嘅話咧，都可以去個Facebook 嚟同我傾下嘅。